嚟到第二日啦，尋日滑雪太攰啦，我哋瞓到成12點先起身，酒店仲幫我哋留咗個早餐，超好啊！換完衫我哋就出發啦，水世界就喺尋日滑雪嘅對面。我哋提早喺網上面買咗飛，2位成人價格係132蚊，小朋友身高唔夠1.2米呢係免費嘅。今日係平日啊，見到周圍都冇乜人，唔需要排隊就直接入去啦。哎呀，閃閃最中意嘅漂流今日冇開啊，同埋佢唔夠1.2米，好多遊戲都玩唔到。入到嚟感覺好似好花呢碌咁樣嘅，同滑雪場嗰邊有少少分別。唔緊要，入去裏面睇下先。入到去一片寧靜啊，一個人都冇。比較特別嘅係入邊有男仔嘅淋浴室，除咗碌卡比較貴要60蚊之外，入邊嘅嘢都唔算好貴。如果你唔記得帶嘅話，都可以喺入邊買。水泡係99蚊。呢個就係水世界嘅地圖啦，我哋就喺呢度入嚟啦。而家我哋行一個圈俾大家睇下。呢度有幾間餐廳，有漢堡包啦，仲有港式茶餐廳。沿途有好多小食亭啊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雪糕店。水世界嘅中間係一個好大嘅造浪池啦，定時定候就會有人造浪啦。右手邊見到呢個滑梯好似要1.3米先玩得啊，閃閃就梗係冇得玩啦。跟住我哋想玩嘅時候呢，佢就話要3個大人先至可以玩，但係你望下而家係冇人同我哋一齊玩㗎，所以呢都要等一陣啦。不過今日完全唔使排隊啊，真係好正啊！1、2、3。呢條滑梯如果想速度感快啲呢，就玩黃色啦；如果想多啲彎刺激啲呢，就玩藍色啦。閃閃見到水公園即刻衝埋去玩啊！不過冇小朋友嘅，走嚕。水上樂園嘅標配啊，大水桶。不過佢哋企到咁遠，都淋唔到佢哋。終於揾到一樣嘢係閃閃夠高玩啊！佢玩咗 N 咁多次啊！本來我想陪佢玩㗎，但係呢條滑梯淨係俾小朋友玩㗎咋。咦？呢個龍捲狂風閃閃都夠高喎，不過佢唔夠膽玩啊！爸爸一見到大喇叭即刻衝咗上去啦。佢話感覺同其他嘅水世界差唔多啦。呢個係水質測試報告啊！你有救生衣啊嘛？每隔半個鐘就有人做浪玩啊！記得着返救生衣啊！身高唔夠1.5米嘅小朋友需要有家長陪同。表演係好好睇啊，不過唔好傻更更企喺下邊望住啲水打落嚟啊！衝力好大啊，打落眼嗰度有少少痛㗎。如果你俾198蚊呢，就可以做一次水上空中飛人啦。人造浪加跳舞有冇得諗？原來有得諗㗎，你睇下閃閃跳得幾開心。而家個感覺係好似泰國潑水節咁樣。轉個頭呢，佢哋就會一人手拎一把水槍㗎啦。而家佢哋一人拎住一支強力嘅水槍。如果你想玩水嘅呢，可以行出去中間，因為佢會追住你嚟射㗎。我呢啲冇膽匪女呢，都係企埋一邊算數啦。哇！一聽到 K-pop， 閃閃直情係冇離開過個泳池啊。雖然入場嘅人真係唔多啊，但係佢哋呢個表演呢，係真係冇 hea 㗎，噴埋煙添。淡季平日去呢，冇乜遊客，咁氣氛梗係爭啲啦。但係呢，好似乾淨啲，同埋玩啲遊戲又唔使排隊喎，都幾好啊！片頭嘅時候就見到有水影院呢3個字啦，究竟係咩嚟嘅呢？我哋入去一探究竟。首先，工作人員同我講係唔啱我睇，因為係卡通片。第二呢，就係入面好勁嘅冷氣，超凍。第三，工作人員話濕掟掟都可以照坐落去㗎。
玩完就去依套啦，我哋就去咗廣州食九亞甲。我本身就唔食乳鴿嘅，反而我幾中意去個炒菇。今日就玩到呢度啦，有咩想知就留言問我哋啦，拜拜。